使我哋重新站起嚟嘅主耶穌。使徒彼得因為害怕而3次唔認主，主就喺復活之後向佢顯現，3次問佢：你愛我嗎？彼得都答愛主耶穌。跟住主耶穌就話將來佢要俾人哋捉拿，跟隨主耶穌一樣被殺害。呢個看似一個好可怕嘅預言，但係呢個就係主耶穌為彼得加力，就好似主耶穌亦都曾經講過，將來我哋會俾人趕出會堂，俾人殺，嗰啲殺我哋嘅人仲以為佢哋係侍奉神。神話佢講呢啲話俾我哋聽，好叫我哋將來遇到呢啲事唔會跌倒。我哋的確靠神嘅恩典先至可以站立，就好似喺羅馬書14章講到，他或站着或跌倒，自有他的主人在，而且他也必要站着，因為主能使他站着。我哋之所以喺逆境中、喺跌倒中、喺犯罪中可以再次站起嚟，全因主耶穌，全因主耶穌嘅大能與我哋同在。願大家都單單倚靠主耶穌，唔好倚靠別神，亦都唔好倚靠任何聖人。我哋唯一嘅倚靠可以站住嘅就係呢位大能大力嘅主耶穌。奉主耶穌名祈求，阿門。